三藤門中清妙手，少林寺內考真功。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萬物。三少妙談係一個結合風水命理、宗教法科、談笑風生嘅節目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喺睇片之前記得 CLS 我哋，因為你嘅支持係對我哋一份嘅肯定。事不宜遲，為大家送上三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我哋三少妙談嘅時間啦。咁啊，鐘師傅，你好。上一集你嘅十二宮非凡論呢，不知得了喎。係，都係啲人俾面啫，其實呢啲好簡單嘅喺你就簡單啫，我哋就真係。實際上係真係簡單嘛，咁數嚟又倒翻轉頭數就咁簡單。3歲細路仔都識數。咁啊，我唔相信三歲細路仔識數喎。咁我教我啲徒弟15分鐘都識數啦，咁有咩難度咧？咁啊，今集好似我記得咧，你話會再講埋迎沖嗰幾樣嘅喎。哦，今日會講解下六合六沖四迎凶呢個命格。因為如果你唔了解呢樣嘢咧，又好似唔深入到去了解佢其中嘅敗處個缺要喺邊度。咁啊，橫掂都同大家研究啦，不如徹底啲講到清清楚楚，等我哋全香港或者係馬來西亞或者係有華人嘅地方，大家都了解。唔好大家吊下癮咁樣，又一段時間又唔明咁樣。嗱，上一集呢，我哋臨到片尾呢，就有個貼文就話，如果有邊啲善信或者係想問嘅呢，就歡迎佢哋 email 俾你。咁有冇啊？有，梗係有啦。我冇睇，我唔得閒睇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抽咗一個案例出嚟，呢個可能係比較特別啲嘅。冇咩特別嘅，其實命係注定嘅，條命喺嗰個六沖六合講唔到嘅，喺八字裏邊都可以炒出嚟，八字裏邊睇唔到嘅，六沖六合裏邊都可以計出嚟嘅。其實，如果你係識計嘅話，係走唔過你嗰個算法嘅。其實講通其實好簡單。嗱，喺我哋未開始去論呢個案例之前咧，我都有啲問題想問翻鐘師傅。有咩問題？你咁鬼多問題嘅？咁我成日又唔俾錢又問問題。咁我話問題老年啊嘛。嗱，咁就有好多啲觀眾咧，其實都有迴響嘅，甚至乎係有啲傳教師傅咁犀利，都有啲聲音係發出嚟嘅。即係第一就話：咦，鐘師傅，你而家講呢套嘢呢，好多人聽過，咁但係內裏嗰個剖析啊、深層次啊，就唔係咁多人知。咁同埋佢哋亦都有一個疑問就話：哇，你呢啲咁所謂咁秘傳嘅嘢，你都肯公開去教人，無私咁去奉獻？咁你本身係有一個乜嘢嘅意念啦，係受咗師公嘅指引啦，係你本人嘅意向啦，咁可唔可以係介紹一下咧？其實呢個教人，我其實永遠都講一句㗎啦，教人救人嘅嘢功德嚟㗎嘛。你做功德時，我教識你都做到功德，我都佔到少少嘅光，咁我都開心㗎嘛。如果你醫人，你醫唔到嘅，成日計嚟計去計錯症嘅，醫唔到嘅，嗰啲煞解唔清嘅，咁你做落去，師公冇咗面時，我係師公弟子，我都冇面噶嘛。咁呢個一定啦。所以換句説話講，其實有咩所謂啊？教埋你哋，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去行呢個六壬神功嘅路，大家都可以應診咁去。做到大家都係興興旺旺咁幾好呢？何必淨係好似我識？哇！我睇咁多個，唔好話普通人啦，就算好多師傅，我有時同佢哋傾落去都知道佢哋係白馬嘅，唔好笑，真係白馬嘅。咁我哋又唔會笑人嘅，因為點解呢？好簡單，呢個十二宮非凡論好簡單。阿伯傳俾我，阿伯好多徒弟都唔識嘅。
咁呢因為阿伯傳嘢好得意啊，你又傳呢啲，你又傳呢啲，你又傳啲，大家都係唔同一個教法。即係因材施教啦。佢唔係因材施教，佢冇諗到呢一方面。佢係中意嗰陣時中意教你，佢又教。突然間佢諗起記得嗰樣嘢，佢又教。即係興之所至。始終老人家咧係冇乜記性。係。咁佢覺得我諗起呢樣嘢，我教你喎。我中意嗰日開心啦，咪教你咯。或者你嗰日你個樣啱佢睇，氹得佢開心，我今日教你咯。嗱，點解我頭先問呢個問題咧？即係又講翻前塵往事啦。當初我開個六壬神功弟子群組咧，嗰陣時我就好大膽，就將我哋啲法門花字貼晒喺我個群組嗰度。好似我俾你係嘛？梗唔係你俾啦。嗰個扶梯唔係我俾你嘅咩？扶梯係後期，即係我講最基本止血啊、止痛啊、牙痛啊、無名早讀嗰啲，我就貼晒喺我群組。咁跟住咧，就有啲同門先進啦，就批評啦。佢話：屌你冇嘢好做喎，過師傅癮喎，又喺網上傳教喎。咁我回應佢一句：如果我要傳教，40年前我做咗師傅啦，所以我就唔係話過師傅癮。只不過係公開弘揚我老師公嘅威名，顯我老師公嘅名聲。咁無論我係啱與錯都好啦。呢樣嘢係大家去研究嘅啫。咁所以我今次呢，覺得鐘師傅你咁無私，去將呢套《十二宮非凡論》去公開啊，即係我哋做所講不敢包藏。同埋有啲上一集咧，有啲學生問你亦都係好唔保留，問嘅全部都好仔細咁去解釋答俾佢哋。其實學生就係講得學生啦，係我啲徒弟啦。佢第一次嚟，第一個7日嚟學宗教，呢個12宮非凡論我都教佢哋㗎啦，有咩咁大不了啫？呢啲咁低翳嘅嘢，對我哋嚟講根本上已經係好低嘅知識嚟嘅。唔係喎，如果有啲師傅識你呢套，起碼都收翻38000啦。咁人嘅價值觀唔同嘅。啱。咁我有啲人覺得3800都好犀利，有啲人覺得38000係冇事嘅。呢個當然啦。咁啊，好多時係睇你自己嗰個心裏邊嗰個感受嘅啫。嗱咁啦，言歸正傳，頭先我哋嗰啲全部廢話嚇，大家唔好見怪。咁我而家咧就頭先話有啲善信係俾咗佢哋個時辰八字去，希望阿鐘師傅你同佢推論下佢係有咩刑衝諸如此類嘅。咁而家有一個案例，佢係男性，36歲，虛齡37歲啦。咁佢就係壬寅年正月21日丑時見生。哇！壬寅年老虎年，係正月寅月21日丑時，咁呢啲問題等間我喺嗰個版度啦。不過第一，我哋就唔好咁快講呢個人嘅命格先。係。首先我延續上一次嘅講法，我哋要同大家研究下呢個12宮嗰個6沖，嗰個6合，同埋嗰個4刑嚟計呢條數先。因為始終我即係驚等間我唔記得咗去講。唔係，我會提你。你提我講得唔順暢啊嘛，係咪？所以我想先解釋。好。6沖。因為有啲人咧都係未學過，所以6沖佢係唔識嘅。好，洗耳恭聽。6合佢又唔曉嘅，4刑空更加唔識嘅。所以好多時咧，我哋真係要一係唔好教啦，一係唔好大家去傾啦。一講埋清楚俾佢哋聽，唔好等佢哋吊癮啦。呢個係我哋嘅福分。做人送佛送到西啦。咪俾多啲佢哋聽下咯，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咁另外亦都有個話題咧，就有啲善信就問：呢個12宮非凡論係咪一定係要有犯有沖有成先至論咧？好人好者就唔論得嘅咧？好人好者咁你冇病冇痛，你食咩藥先？咁你知好多人係求知欲噶嘛？嗰啲唔係求知欲，嗰啲叫做神婆神佬。
行步路都話有問題咁，你嗰啲你應酬佢唔到嗰啲係精神緊張嘅人，咁上好多呢啲人咧我都遇得多㗎啦。咁你咪求其打發下佢咯，揾條褲。啊，咁就或者我哋爭取時間啦，師傅你會唔會？你冇時間咩？我飲係喎，你旅行喎。我飲醉你冇乜時咗，間飲醉咗啦！頭先食飯咧係咁灌我，而家都上咗最先㗎啦。哦，咪難得一醉嘛。係啦。嗱，阿鐘師傅，咁我哋咧就言歸正傳啦。我哋講翻頭先嗰個善信嗰個命格，咁啊有勞你去點教一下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咁我哋應該要去翻我哋嗰個教學版嗰個位置，就大家會睇得更加清楚啲。請移玉噃，師傅請。係，鐘師傅，而家我哋睇到熒幕上咧，你都有寫咗好多嘢出嚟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我就真係一竅不通啦，有勞你去介紹下俾大家去認識下。首先講六沖先啦，沖就好似畫到狐狸馬叉咁樣。其實都唔係話咁複雜嘅啫。沖係一個打斜角嘅沖，交叉嘅沖。係。換句説話講，天乾就沖百鬼。呢個喪車大調係沖地網。係。地坤咧就沖家仙。係。天羅就沖喪車。係。馬到就沖大山。六進就沖五廟。OK。呢個係一個沖嘅格局。係。呢個格局係一定係咁沖嘅。但係呢個沖咧就表示佢哋一個，如果兩樣嘢撞埋一齊咧，好似撞車咁叫做沖。咁係一定係有一個爆炸性，係令到佢受傷，令到佢哋受咗一啲不必要嘅痛苦，或者不必要嘅痛症喺度嘅。呢個就係嗰個叫做六沖。沖係一種唔好嘅現象。明白。合六合呢個同呢個咧天乾就合大調。呢個咧馬到就合六進。地坤咧就合呢個喪車。係。天羅咧就合家仙。係。地網咧就合百鬼。大山就合五廟。呢個叫合。合者大家都聽呢個名，合係有情。係有情合，突然間你呢度沖咗，突然間俾佢側邊，突然間你沖咗呢個宮，但係呢度咧又俾佢呢度合翻你，邊個月合翻你翻嚟？如果咁講，呢個擺嚟呢度沖，如果呢度沖咗，當如呢個位你沖咗落呢度，呢個當如呢個月份沖咗落呢個大調位，但係你呢個大調突然間呢個月，喂呢個月依下個月突然間下呢個月，你呢個月份行到呢一度，呢度一合，原來有嘢救咗你喎。嗱，呢個係一種救助嘅意思。佢合則有情。如果你有人沖你，有人幫你，就會解散咗好多煞門。所以我哋唔係話淨係睇佢沖就冇救啊，死梗啊，唔係嘅。你要睇下你有冇人去合你，有冇人去幫你。即係好似你俾人攻擊緊，突然間有兩個人幫你手，呢個就叫合。嗱，所以我哋要睇沖時，亦都要睇合。呢個係貴人嘅幫助。仲有一個問題咧，好多人都未必會明白嘅，呢個就係叫刑凶。刑凶咧就係話刑凶咧就呢兩個就冇刑凶嘅，只係呢個天乾合呢個刑凶呢個地網，大調刑凶咗百鬼。呢個咧馬到刑凶咗五廟，六進刑凶咗大山。
係呢4個宮係完全唔關係嘅。呢個係刑空咧，係一種好輕微、好細埃嘅現象。係佢亦都唔會令到你好痛苦，但係呢種病症咧係黐住你，遙遙無期。佢又唔會好傷害你，係但係咧你又解決佢唔到嘅，所以呢叫刑。我哋亦都要留意，所以我哋睇呢個12宮，話就話佢冇咩學問喺度，其實佢包含萬象。係只要你用個思想慢慢諗清楚，當佢衝咗時有冇嘢合，或者佢有冇嘢刑空咗，所以你要睇好多範數，而令到你覺得有冇救。咁譬如話有啲係閏年閏月嗰啲又閏年閏月咧，我哋呢度就數大吉星嘅。係呢個會後話再説，因為 OK 閏月唔係閏年，係閏月。係閏月咧係唔同數法嘅，係要數多一個宮嘅。明白。呢個會好複雜，係好複雜。但係問題都有人喺閏月出世，咁你碰到嘅機會就好微嘅。係嗱，多數嚟講，通常嚟講，好多八字佢好多呢個命格佢係衝到嘅，其實好多衝。係其實我哋講衝，你話今日衝、今年衝，其實你第1歲已經衝㗎啦。因為佢跟住嚟轉嘅，呢個輪啊跟住嚟轉嘅。所以你一計到今年係衝嘅話咧，你一世都係衝，年年你都衝嘅。只不過你今年你個病態出現咗，或者今年你出邊有人動土啊、斬樹木啊、爆石啊，因為刑殺嘅嘢係幾種嘢令到你刑殺會現。第一，你屋企隔離動土。係第二，你側邊有嚿大石俾人爆破，嗰啲叫做石殺。動土叫做土殺。係啊，你有人鋸樹木，嗰啲叫木殺。木殺、石殺同土殺，極度兇險。係所以你屋企如果你鋸一棵老大樹、老榕樹咧，你就要好小心。你周時聽到新聞有事發生嘅。係啊。係嗰啲，因為佢點解咧？喺神學嚟講咧，喺啲老樹裏邊咧係養陰嘅。哦。嗰啲陰咧最中意藏喺啲老榕樹啊，嗰啲陰樹裏邊嘅，尤其是係陰木嗰種樹。陰木啊嗰種樹身咧，好似一嚿膠嗰種叫做陰木。哦。啊，所以咧蕉樹就陰木嚟嘅。係。嗱，蕉樹嗰條柱嗰條徑咧，唔係木嚟嘅，係一種。膠唔膠或者係膠唔膠或者係嗰啲好似成條好似嗰啲即係好似陰木，我哋叫陰木啊。嗰啲咧就最容易藏陰聚陰嘅。係啊，所以大家都要清楚。明白。六衝六合呢個刑空，如果大家係認識嘅話咧，咁對你計呢條數咧就好好辦㗎啦。好似你話嗰個你一個人掟個八字，你俾佢點啊？佢就email 俾我哋啦。咁我記一記佢嗰個，佢係壬寅年。你講白啲俾觀眾聽啊！我哋觀眾可能唔知壬寅係乜嘢，應該係1987年係嘛？1986年。1986年。係。1986年就。舊歷係正月21日丑時出世。正月21日已經立咗春㗎咯喎，立咗春又計老虎㗎咯喎。係啊。啊，丑時凌晨1至3。係。咁啊睇咩？哦，出咗嚟啦。出咗嚟啦。嗱，1986年正月21日丑時。首先我哋睇呢個12宮非凡論先。呢個係男性，沙洲嘅男性。係。呢度開始1、12、24、36、37年就喺呢度。係。啊。跟住你數話正月搭住佢唔喐，正月就喺呢度。係。
啊！數嘅咩日咧？21日、12、24、23、22、21呢個就係日，係咪？咁佢係丑時喎，子丑時辰就喺呢度咯喎。嗱，呢條命呼之欲出係有事嘅。點解有事？好簡單。我哋道產道論點缺1月、2月、3月。上次我咪解釋過，1月、2月、3月立春、驚蟄、清明係1月，係春天沖年嘅。所以1、2、3月呢個年喺呢度，佢係沖咗嘅。哦，啱啱好。嗱，佢沖咗唔緊要，跟住就計啦。4月、5月、6月，嗱佢呢度咧就迎空咗，佢呢度就迎空咗，佢呢個月嘅係迎咗嘅。嗱，坊間好多人咧學六沖六合咧，學呢個局咧係唔識迎嘅。可能佢話：喂，你攞嘢嚟講啦嚇，其實要研究嘅。係啊，唔緊要。佢話攞嘢嚟講就都冇乜所謂嘅。4、5、6月咁啦，7月、8月、9月，哇，好大鑊喎！又係沖咗個日喎。嗱，換句説話講，10月、11月、12月佢踏落呢個時辰啦。嗱，你哋睇下呢個係咪焦頭爛額、破爛處處咧？雖然佢係兩沖，唔係三沖，但係佢帶個形，都係差唔多，跟住係3個沖嘅死法非凡嘅啦。係，所以嗱呢個問題，佢先計佢年沖咗天乾。喂，話就話佢有貴人幫啫喎。年月逢天乾呢個係假貴人嘅現象，所以你唔好祈求呢個男貴人可以幫到你。其實佢好想幫你，但係佢有心而無力。呢個醫生可能醫呢種病佢都唔係拿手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咁佢自身有咩問題？自身咩問題？嗱，首先我慢慢解釋你聽。年佢呢度年咧。係沖咗㗎啦，呢個已經係第一個沖啦，春天呢個沖。跟住佢6月呢個迎空，佢呢個天羅呢個天乾迎空咗呢個地室呢個地網。換句説話講，佢呢個態度已經係開始俾啲網捆綁住，即係換句説話講，我哋認為呢個人個精神係有啲失調嘅。你唔好講佢好嚴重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人個思想唔正常。7月、8月、9月佢衝咗呢個喪車，喪車我哋不嬲都話呢個係棺材煞，呢個係陰司嗰啲送啲糧食翻去地府嘅陰差解糧官衝應咗喺7月鬼節，7月農曆鬼節衝咗嘅。好陰嘅時衝咗，佢又搭住個時辰呢個大調，亦都係咩？嗱，首先第一你要我哋咁講啊，醫呢個症之時咧，就要講幾句説話俾佢聽。逢喪車大調馬到六盡，嗰啲人咧千祈唔好去送喪，千祈唔好去問病。送喪問病嘅地方係最陰嘅，千祈唔好去，盡量唔好去咁多陰廟。問病嘅意思係咪唔好去？問病唔好去探病。醫院啊，日日都有人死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唔怕講，嗰啲地方都係同墳場差唔多噶啦，都係陰噶啦。OK。所以咧，呢個俾我哋睇落去咧，呢條命，如果咁多個病態嚟講，第一我計佢咧就計呢個日子，喪車煞。呢個必然送喪車煞係俾啲陰嘅嘢搞住，
睇下我講解聽點解俾個陰嘢搞住。嗯，其次咧，我哋計佢刑兇呢度唔大事，佢呢度撞到，佢話呢個6月衝落天乾啫喎，倒轉頭天乾落可以鏟翻上去嘅喎。係。嗱，呢度形成佢個地網咧，形成佢嗰個精神壓力係有問題。嗯。換句説話講，佢嗰個精神係應該受到一種即係困擾。嗰啲叫做咩啊？嗰啲叫強症啊？強迫症。強迫症。嗯。係嗰啲咁嘅病態喺度嘅。嗯。時辰搭埋喪車，換句説話講，佢呢條命七彩㗎啦。除咗佢本身有問題咧，佢會唔會係對家人都唔好咧？啊，呢樣嘢12宮飛運論睇唔到嘅。嗯，我可以講睇唔到。你又要從佢八字落手啦。12宮飛運論睇呢個八字，丙寅年庚寅月甲辰日月丑時。點解我話呢個人唔好送喪問病？第一，佢坐辰呢個係水墳墓。係。坐丑呢個係金墳墓，佢35歲之後，佢已經係入墓。入墓咧表示佢嘅命格係陰，應界陰。佢呢度咧走初頭嗰個時間咧係一個走嘅驛馬，但係拉尾咧佢好似坐定定咁樣走咗入墳墓，可能佢入咗局。但係第二個問題咧，我哋要講點解呢個人會得到呢個正效？因為我覺得呢個人嘅性格極度有問題，強硬，倔強，唔聽人講，自把自為，中意點做嘢就點做嘢，中意點做事就點做事，同埋呢個係殺格，呢個人係七殺格，七殺格嘅人咧就唯我獨尊，我要咁做，你反對我就整死你，呢個就係殺格。仲有一個問題，最主要另外一個問題，呢個問題係咩咧？佢食神過重，食神過重嗰啲人咧，佢個思想內沉，發唔出嚟，佢諗到嘅嘢咧唔肯講俾人知，可以好多中意嘅事、唔中意嘅事佢都藏喺心，形成一有事佢受唔住壓力嘅爆。所以咧呢種人咧。如果評核佢呢啲咁嘅態度喺度咧，係已經係一個好危險嘅人物。呢個格局令到佢一衝落呢個宮，一衝落呢個宮，一衝落呢個宮，佢係救唔到嘅。同埋一樣嘢，佢係唔信人嘅。仲有另外一點可以評核佢點解係唔掂咧？因為佢31歲之後咧，一到31歲之後咧，佢已經行咗一個衰局，行咗一個好衰運嘅時候。所以咧，我哋評核呢條命衰到貼地。我唔知啱唔啱咧，你評核啦。咁佢啲親人會唔會離開？六親不認。如果我計佢係六親不認呢個人，唯我獨尊，乜都做得出，唔應該做嘅嘢佢都做埋。佢而家係衰到人生最低點。佢哋嘅煞門衝到人生差唔多，換句説話講。80% 係最差嘅煞。咁佢會唔會成日都見到啲陰嘢？佢有機會見陰嘢，因為佢呢度係見到無符。但係問題佢未必一定見到，因為佢嘅性格咁陽咁剛，未必見得到。以我所知咧，佢爸爸同佢都係對住嗰邊講，都係屬老虎嘅，佢爸爸屬老虎，今年60歲啊，定50歲啊？60歲啊，今年。咁兩父子又有啲咩問題咧？我都話佢六親不認咯。就係咁簡單。OK。呢個人就係六親不認。佢會唔會刑克埋佢爸爸？佢呢度冇講佢刑克。所以唔關佢事。OK。佢唔係命硬嗰隻。只不過佢嘅性格
令到佢做錯好多事。咁有咩可以補救咧？嚇，醫翻啲殘廢。咁嗱，今日阿鐘師傅講解咗好多嘢俾我哋。咪先，首先一個問題就係、你覺得呢個判斷啱唔啱，認唔認呢個人先？嗱，以我所知咧，佢對住嗰度講嘛。佢就係不孝順父母，唔照顧仔女，亦都好似師傅話頭咧，佢係獨斷獨行嘅人。咁同埋喺佢居住嘅當地環境咧，一講佢個名咧，就已經係個個都係領頭嗰隻嘅。咁同埋佢最親嘅太太咧，亦都係意外離開咗嘅。所以我就今日再深入一層，師傅同佢剖腹去論斷佢呢條命格到底係乜嘢咧？咁今次亦都講得非常之清楚，大家係心裏有數咯。咁你有數。咁睇佢本身。咁你覺得如果呢個人叫你救，你救唔救佢咧？我個心當然係希望佢轉好啦。你想啫，但係你用咩方法去救佢咧？咁暫時我都係每日同佢上香求師公咯。即係咪得個噏？係啊，即係睇佢個做法咯。如果個做法係有轉機咁，呢個當然好。如果正如頭先師傅話頭，醫翻得晒入肺咁，大家都唔好浪費時間啦。醫好呢個人，佢仍然係咁嘅性格，仍然係咁嘅。因為一個人，一個男人，如果佢行到一個衰運嘅低潮，你同佢點講佢都冇用嘅，因為佢個人咧覺得人哋個目光對佢好多鄙視，好多不滿，好多唔認同佢，佢係閃埋一個角落頭，唔會見人，唔會傾嘅。咁到最後佢會唔會自己有一個？除非佢自己能夠溶解咗呢個問題走咗出嚟，否則嘅話呢個人已經係冇用噶啦。即係我嘅意思就係話佢自己會唔會諗絕路去自己？頭先我頭先講咗呢個人諗嘢諗得太深，諗嘢諗得太多，仲有一樣嘢佢諗完嘅嘢係唔同人分享。明白。獨斷獨行。所以好多嘢佢嘅性格嚟俾我哋睇落去咧係錯嘅。OK。但問題佢認為係啱嘅。所以佢咪咁憤世嫉俗。呢啲命格一睇就知嘅。呢個12宮飛人推落去8字計埋落去冇得走嘅。一定冇得走。呼之欲出。呢個係咩人？我覺得如果你係同佢唔係太熟嘅話，最好就唔好切埋佢。明白。咁非常之多謝鐘師傅咁仔細去講解俾我哋大家知道啦。即係以前啲老人家都有講啦，落地喊3聲，好醜命生成，你個命格係註定咗係咁就係咁樣。咁就我哋暫時到此為止，我哋跟住下一集咧，鐘師傅仲有更多精彩嘅話題去介紹俾大家嘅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哋三少頻道，同埋訂閱撳埋個鐘仔。多謝大家支持，多謝晒。如果有朋友需要我哋協助幫手推論點訣咧，可以留言同埋 email 提供你嘅性別同埋八字俾我哋咧。後事如何，請聽下回分解。記得關注我哋嘅 channel， 留意住我哋嘅更新，我哋會盡快出片俾大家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